我有耳石移位啊！究竟乜嘢係耳石移位呢？我哋嘅耳仔其實唔係淨係用嚟聽聲嘅，咁喺耳仔嘅深處有一個結構就叫做內耳，咁內耳入邊咧就有幾條半規管同埋一個前庭系統，咁佢哋都係負責嚟幫我哋辨別方向同埋平衡嘅。喺內耳入邊其實收埋一啲好微細嘅耳石，你可以想象成佢係一啲好細粒嘅沙粒。平時咧呢啲耳石就會黐住喺一啲內耳嘅感應細胞上面，咁當我哋一轉頭、反身、彎腰一喐嘅時候咧，佢哋都會跟住喐嘅。咁呢個時候大腦就會知道，哦，身體已經喺度喐緊啦。但問題係有時因為年紀、姿勢、壓力、睡眠等等，呢啲耳石有機會跌咗去一啲錯誤嘅地方，例如跌咗去半規管入邊，而半規管係用嚟感應旋轉嘅地方嚟嘅。如果有耳石跌咗落去，就好似有人喺入邊係咁拍打啲水咁，大腦接收到錯誤嘅信息咧，就會以為你成個人都喺度轉嚟轉去啦。咁呢個就係耳石移位啦。